傾下偈咁樣噶啦，好唔好啊？嗱，好，我哋啱啱見到因為交通嘅問題啦，唔好意思，大家等啦，喺裏邊咧。God of Paradise， 係歌隊你好，喺呢度 Paris Can， 得啦，我企翻前少少先，好似高翻啲咁啊。冇用㗎，呢一招都係咁上下㗎啦，你生得幾高就係幾高。信自己自己啦，係啊。我哋同大家現場咧上水啲朋友打招呼先啦，好唔好？自我介紹下。Hello， 大家好，我哋 BOP 天堂鳥，我係 Linton， 我係 Tara。Hello， 真係 OK 啊，係咪啊？啲氣勢好強勁啊，係都。係啦，咁啊，啲氣勢你睇嗰啲咁樣啊，直封咗到牆咁樣，而家後邊嗰度會成個 banner 咁樣。嗱，一陣間同你傾下偈咁樣睇你嘅演出啊。嚟，三位要坐呢度㗎，好啊。咁啊，少少三個嚇，因為我哋跟住有3個人坐呢度啊嘛，我哋又有。好，你喺呢個位置係 ，thank you。親密啲。好。哎，終於嗌佢出嚟啦！即係你嗌啦，你我等咗成日啦。你啲女神嚟嘅，因為係啊，唔係你啲，係你個女神啊，對唔住啊。我有請喺我茫然心目中入邊最強勁嘅女神，亦都係我心目中入邊永遠都係遙不可及嘅高海寧小姐。俾隻聲高海寧。你好，哎，慢慢行嚟呢度，係啦，係啦。好彩都有啲尖叫聲嘅。係。天堂都咁勁。高你。 OK 啊。你可唔可以冷靜少少 ？Sorry， 對唔住。你做 show 嘅，你而家做咩啫？喺度癲晒咁樣，突然間變翻宅自己，對唔住。高你。真係所有上水會朋友打招呼先。Hello， 大家好，唔好意思啊，今日大家久等。佢呢個，因為佢第一佢唔做翻組合嗰啲咧，佢自己一個人噶嘛，所以佢最後尾冇嗌我係高海寧咁嗰啲咧。大家好，我係高玲啊。嚇，請坐低先啦，好啊，坐低先，坐低先。你喺中間位置嘅。係。好啊，坐呢度㗎我。咁我都坐低啦。係啊，坐呢度先位置啊。我都係組合嚟喎，睇嚟。係啦。肥靚肥啦，我哋嘅組合。好開心啦！今日上水會揾嚟咧，即係一對靚女啦，即係除咗高海寧之外咧，有新城資訊台嘅台花老虎啦。我都唔想再睬你，你次次都係。我覺得簡直我幸福，不過可惜就係高海寧咧隔開咗我。你錯啦，我話俾你聽。想坐喺兩個中間。你咁樣形容詞咧都係渣㗎。你話咧即係兩位靚女咧，我係完全唔認同。我正話應承咗我哋傳媒嘅朋友，佢話我夠膽喺舞台上面講，我而家就講俾你聽，係我靚過高海寧嘅。OK， 係啦。係嘛？恭喜我家係。哇！你哋有搞錯啊！真係啊！你睇下高玲都冇反應，你知咩？高玲唔緊要，佢冇問題，佢人幾 nice 所以 OK 冇問題。呢啲位係冇事嘅，話俾你聽，完全唔擔心。嗱，你唔信嘅話，你成日逐樣問啦，係咪啊？十一請我係咪靚過高海寧？一樣咁靚。驚我勾咗你喎你！你驚我好明顯，你一樣咁你驚高玲啫喎，其實係。唔係你講出心底説話，我支持你，但我保護唔到你。誒唔係，其實我覺得其實各有個特色嚟嘅，唔同嘅。咁我覺得又要大家都係有內涵又有樣嘅。咁我覺得 OK，兩個都係靚女。即係講咁耐都係話 OK 兩個靚女。好憎啲人嘅係有決斷性咁樣嘅，係各有特色嗰啲咧，好憎啲形容詞呢啲。全體價值，阿滔滔好好你講啦，即係話係啦，我話。絕對。係絕對添啊！即係完全佢覺得係好自然就講得，真係少少睇唔出講大話。係啦，嗱，天堂鳥嚟，我哋問下好唔好啊？隊長哥頓講先啊！哥頓係咪自己獨家大頭自己講晒？唔係我講我自己嘅心態啦。你唔使咁驚我心態咁樣嘅你唔使驚嘅喎，你啲不過小心啲講咯。隊長代表晒我哋嘅。哇！隊長真易做話俾你聽。叻仔喎，而家真係醒咗喎，咁點啊隊長？咁啊，我又覺得高玲靚嘅，咁咧老虎咧我覺得口才好叻，真係。但老虎問你而家邊個靚啲啊？你冇兜圈啊！冇兜講到啦，其實你講清楚啲，諗清楚先好講，後生仔有啲嘢咧。唔係，我好想做嘅嘢。口才就唔使形容㗎，呢啲位啊，講靚啫，我哋而家逼人喎，呢個。你個面都紅埋啊！佢好驚啦，佢已經好驚啦，算啦咁樣啊！好啦嗱。幾位嚟到嘅時間咧，咁啊當然啦，嚟到上水會呢個咁靚嘅商場啦，我哋講下 shopping 嘢好唔好啊？好啊。 shopping 大家都中意㗎係咪？梗係。好中意㗎嘛！有冇定時定候一個禮拜要揀一日出去買嘢，定係點嘅有冇㗎？阿玲先啦。我隨時隨地都買緊嘢。放心，我都知嘅。即係一直完咗你又去 shopping。係啊，因為通常去 event 都係商場入邊㗎嘛，咁一定係要行個圈㗎。同埋我個人比較貪心咯，我又中意行商場嘅原因係因為佢乜都有得買啊嘛，衫褲鞋襪啦、嘢食啦、超市啊、家私啊乜都有得買，咁所以一次過掃晒啦可以。OK，咁我想問下你啦，你平時有冇預一個 budget 啦？
即係去買嘢，即係譬如一個月我頂籠係使幾多錢啊嗰啲咁樣嘅啫。冇，即係見嘢你就買咗先啦，好驚喎！唔係咁，因為好時，即係當你遇到中意嘅嘢嘅時候咧，你就會想買咗佢咯。同埋依家係減價嘅，基本上係我真係唔知啊間鋪頭數一數咯。而家可以買嗰啲冬天嗰啲衫喎。唔係啊，我呢度係真心買㗎，今日第一次着。多謝你，多謝晒。你可想而知佢其實咧，即係如無意外只能夠俾 cash 佢好啦，即係每一日嘅使費咧，佢係唔可以有其他卡啊嗰啲嘢。咁佢條數易計啲啊？條數易計，即係俾100蚊佢出街嘅時候使100蚊咯，佢冇辦法咯啲嘢都係嘛。咁啊，一般嗰啲100蚊。同埋咧，我就算佢自己揸車咧，都係入定一缸油俾佢，就唔俾錢佢入油啦。咁佢就要自己計晒來回啊，咁佢咪好快脆翻屋企咯，要唔可以周圍去 shop 咯，你明唔明啊？咁啊或者淨係嚟到呢度上水去 shop。呢度同埋可以唔一定要揸車，可以搭火車都咁方便。係啊，冇錯啦。咁啊，哥，你睇下你呢個限時限刻限budget嗰啲咁樣，如果咁樣使法真係唔掂啊！真係。我揾到啊！你咪，咁講咪得喎，係啊。好嬲佢啊！我揾到啊！好嬲佢啊！呢個真係。冇辦法，我哋即刻有啲 I'm so sorry，我輸晒。佢揾到嘅，因為冇啊。天堂你咧？咁我哋3個因為我哋跳舞組合啊，好多時都會要一對舒服啲嘅運動鞋咯。咁我哋成日都要換鞋啊，因為我哋啲款即係我哋而家着嘅鞋都係一式一樣噶嘛。我哋所以成日都會去行呢啲嘅運動鋪咯。喂，有冇鬧交嘅？即係有時啲組合咧，大家可能你中意着嗰套衫，我唔中意噶嘛，但係又要打歌服咧，一模一樣，你睇下嗰啲咧。即係會唔會大家有邊個話事咧？你 friend 會唔會全部聽住想話咧？睇下 size 咯，size。我又唔想講嘢咯呢個位，我扶靚女啫，我知我冇咁靚，但係你都唔使咁㗎。係你西先打交嘅啫，呢個冇用嘅，真係打擂台啊嘛，咁人哋而家嚟到呢度啊，我哋咧，我真係其實都使好多錢喺鞋嗰方面。係啊，冇錯冇錯。哇！呢個估唔到啊，真係都。我初頭以為係佢哋全部咧，因為打歌嘅時間咧，多數咧 sponsor 咁變咗冇相干咧，即係好多鞋會翻嚟咧，自己都要買好多。唔得㗎，買嘢嘅樂趣咧 sponsor 得唔到㗎。哦，咁樣啊？係啊，你一定要係自己去揀，跟住之後市場新話好靚嘅，俾錢買嗰下好有快感嘅。喂，其實講真啦，高呢同你都咁熟啦，好老實啦。有時如果你買嘢咧買得太多俾自己，買俾朋友都 OK 㗎，我覺得。會嘅，當然啦。你知你想講咩啊？潛台詞。我 anytime 其實都可以隨時咧收容好多禮物嘅。冇計你揾到啊嘛。麻煩晒你啊！我話你揾到嘅，因為你咪我揾唔到啦，咁所以我靠晒你啦。你仲爭一餐飯？咁搞錯你爭，唔好講呢啲事先，再繼續。想唔想？你哋點啊？買嘢多唔多？因為我哋係創作組合啦。咦？哇！呢個跳舞組合，呢啲買嘢關事嘅成件事。我哋講你講出嚟咯，買碟買樂器啦，係咪？係，我哋中意買碟同買樂器。哦，係啦。好貴喎嗰啲都。所以咧咁即係可能買衫都會買，但係碟咧你知啦，咁都會成日出新噶嘛。咁所以又會成日 keep 住去買碟啦，乜嘢限量版啊、珍藏版啊咁都會收咯。哇！咁你會唔會學嗰啲人咧，即係好中意夾 band 啊，即係玩音樂嗰啲咧，譬如買支吉他咁樣，你翻去彈啊嘛，彈啲真聲落去嘅時間買好多支咁儲好多。咁啊要儲緊錢嚟而家，就可以希望可以買好多支啦。哦，咁你揾唔到啦真係。阿滔滔你自己係咪都係咁樣㗎？都係中意儲樂器嗰啲點樣？樂器咧我就唔中意儲，我中意儲碟，就係因為咧我係 keyboard 嘅，我係唔識彈吉他，所以 keyboard 咧就唔中意儲嘅。都係啲音樂為主啊。keyboard 可能1-2個就 OK 啦，咁即係唔使太多咁樣。係個 software download 落去嗰陣時一定要貴啲啦，嗰啲係嘛？係啊係。我扮識音樂啊，突然間覺得好似好勁咁。得唔得啊？中獎啦 OK 我覺得你不嬲。我哋完全失控唔好理佢住你。我哋翻嚟先啊！我哋翻。喂，今日咧呢個血拼王打擂台咁，Bingo 同我咧預備咗一嘢，就要考下大家，除咗即係分享呢個 shopping 嘅日事樂趣之外嘅話咧，你睇下自己咧究竟對買嘢，嗱，因為我覺得有時買嘢咧都要精明嘅。冇錯，即係夠精打細算之餘，都要知道呢樣嘢夠唔夠抵唔抵啊嘛。我睇到嗰個反應，我一講精明嗰兩個字，佢即刻，唉，即係你又知咩事發生㗎啦，其實。出咗事咁樣。好在今日角色佢係評判，如果唔係出事嘅話俾你聽，真係啊！我信得過你5個嘅啫，佢即係麻麻地咁做呢個，嗰啲評判好啲嘅咋。我 sale 嗰陣時都有買嘢㗎。嚇 ？sale 嗰陣時買咯。你乜都買嘅，放心啦，唔 sale 你都買嘅，你唔好再喺度講呢個冇玩笑啦。嗱好啦，我哋工作人員攞啲嘢上嚟先。第一個遊戲啦，呢一個遊戲就好得意嘅，玩法咧就好簡單嘅，叫精算王。其實咧，高拎會示範一次俾大家㗎。係啦，咁啊好簡單，一陣間我哋有啲信封。咁每一組嘅組別咧，就係其實抽一個信封出嚟，裏邊有一個銀碼嘅。你覺得我俾1分鐘時間你，你覺得
你自己喺台面要買幾多樣嘢先係嗰個價格咧係越嚟越接近，或者 exactly 係一樣嘅話咧，你就 very good 得好緊要㗎啦。明白而家我哋俾阿高拎先，高拎同阿冰牛我哋三個出去先。好，我哋示範一次俾你哋睇先嚇。好，阿信峰喺度啦。我哋阿冰牛嚟呢度啦，嚟抽個先一個 A 好，抽咗啦，抽咗應該冇擺翻落去咯喎嚇。好，個價格咧就係680蚊嘅。 680蚊嗱，呢一個我擺喺度，俾你拎過嚟，你覺得咧就係？唔緊要，我幫你啊。梗係你啦，唔通我咩 Bingo，仲要我做？我個世界睇唔到老虎啦，而家。係啊。你隻眼細啊嘛，冇錯，你睇到一個人嘅咋，每一次都係。好啦，680蚊啊，你覺得點嘅？1分鐘時間嘅啫喎，高小姐。哇！呢個好正喎呢個。咁呢個應該係貴嘢嚟嘅。好，你睇外表嘅咋你？所以頭先佢嗰下咧，係有意思嘅。好，有個餅乾，有呢啲好嘢啊，天堂鳥同埋阿想食嚇。偷師啊話俾你聽。呢啲係咩嚟㗎？呢啲咧係食物嚟嘅，食個餐咁樣嘅。係咪都係擺埋落去㗎？係啦。680蚊好似好買好多嘢喎。咁我睇住。仲有幾多時間啊？阿高拎，你係嘛？都係10秒咁嘅啫，係嘛？我覺得咧，你同高拎一齊 shopping 係人生嘅一大喜事嚟嘅。 7、6、5。得就係咁啦。好，我完啦嘛，係嘛？好啦，而家好簡單嘅啫。工作人員，我哋擺開少少呢幾張相片先啊。我哋喺度拎出嚟啦，我哋退下裏邊嘅價格會係點樣嘅先。嗱，我哋唔開聲嘅，因為一陣間佢哋要玩嘅。我哋唔開聲。阿邊個對翻個裏邊嘅內容，究竟其實佢齊唔齊咧？佢價格近唔近呢個680咧？幾多錢？工作人員話俾我聽，佢買幾多啊？係612.9嘅。OK 喎，似乎都幾叻女校喎。仲有幾廿蚊可以搭車或者入油。係啊，可以搭車，犀利。幾廿蚊入油嘅啫。冇啦，高開力好勁咯，總之。真係冇咯，似乎都有啲。車費啦。係 OK 喎，平時你買嘢都嚇，即係有剩錢都好啲啊！我幾驚你好煩，都唔理啦，揼咗成100幾蚊就冇用㗎。好彩啫，好彩啫。嗱，就係咁樣做法，其實好簡單嘅呢個玩法。第一個回合就係呢一個精算王咁樣啦。嗱，高拎，我哋可以咧就喺翻呢個後邊，或者你企呢旁邊位啊，你做一個評判啊嘛。先嚟玩嘅第一組嘅組別，我哋有請就係天堂鳥。好。咁呢個時間咧，天堂鳥你要準備啦，抽翻呢個信封，究竟你個價格係邊一樣咧？我而家啲信封我手啦，隊長哥嚟你揀啦。我揀。你揀一個。好，呢個。揀一個信封喎，呢個信封啊。好揀個，好啊。我諗你啱俾啲 tips 佢，你覺得邊一樣？好，咪揀咗 G 嘅，究竟 G 係咩？拆開嚟睇下，Gordon。幾多？好，我過嚟呢邊啦。我個籃已經準備好。好係410蚊嘅。嗱，睇住410未開始慳時間啦，410蚊。OK， 我哋擺埋落去先，呢個信封啊。預備，慳時間，開始。開始。阿拎，你覺得邊啲嘢？嗱，1分鐘嘅咋，你咁快啊？應該係200蚊左右。我哋要交俾靚女你都唔聽佢嘅，啊你睇啊，靚女都唔聽。真係講啊你，呢個嗱唔係好多時間㗎嚇，40秒就有。好似仲有啲早餐㗎，早餐。即係我喺度諗咧，我覺得佢哋咧每一樣嘢都要商量啦。即係約朋友出街都唔知會唔會打俾阿哥度。咁你買幾耐啊你？揀嚟揀去嗰幾盒咁又唔放落去。唔係啊，佢係揀完之後唔放啊，即係佢 window shopping 啊而家就。阿拎佢哋俾少啲錢佢，邊似啊？邊似？我俾錢佢差唔多啊，呢個410蚊，係嘛？呢個差唔多。好多咧。得未？夠未順利咯。 ？10、9、8、係嘛？咁樣。 7、我頭先600幾蚊嘅喎嗰度。我哋400幾蚊。OK，嗱，我而家決定咗啦 ，final 咗啦嚇。好啦，差唔多。呢個時間嘅話咧，你近唔近410呢一個價錢咧？而家咪佢計緊出嚟之餘嘅話，有邊幾樣嘢先啊？冰哥，你攞俾我睇先啦，近唔近嗱，佢有咧呢個曲奇餅啦，仲有呢一個嘅應該係酒嚟嘅。係啦，跟住咧2樣咋？係啊，佢揀咗2樣咋。哦，咦係喎，392.9啫喎 ，OK 喎，都好近喎。即係仲有17個1可以落街啊，行下街，係啦，行下街即係行下街，唔夠啊，因為佢3個人。唔係講唔係，我剩翻啲錢咪可以搭翻火車出翻去九龍嗰邊咯。OK，再明再借嘅錢，或者高拎再俾翻去咁樣啦。係啊。 OK，唔該晒。
唞下先。 OK， 咁啊，我哋拎翻起呢一啲嘢啦。我其實咧，反而覺得咧，十音社咧，佢哋好着數，因為咧，佢哋大概都知道啲嘢嘅價錢咧係幾多。OK，嗱，十音社係啦嚇，揀一個信封先，工作人員。是但一個信封得啦，成熟啦。間過啦，2啦。2。而家拆係咪啊？係啦。係，梗係啦，你諗住今晚先拆？我哋擺好啲旁邊位，唔好跌咗個籃，冇咩間啦啊！好，噴錢呢啲嘢。個銀碼 show 出嚟先啦，係783蚊，783蚊啊嚇！呢個係比較貴啲嘅嚇價錢啊，好啦，擺落去個籃度先，唔該。780，預備3、2、1。佢話嗱有少少是但嘅，滔滔啊根本唔知自己做乜添，佢喺度。曲奇餅。評判有冇啲 tips 話聲俾佢聽下？佢哋唔買公仔嘅，你梗係唔知幾錢啊？你覺得咧？我唔知幾錢。一陣間有個估價㗎，好多喎，我覺得。你咪試下咯，你喺度諗到自己好冇購物啊先，你可以話俾我聽，成台都買晒都得，冇問題。邊啊？今晚食嘢啊要。邊啲啊？可以攞晒啦。嘅個牌。攞晒添啊！哇！抵食喎！係咪真係得㗎？好，差唔多。 20秒。 20秒仲買嚟啦，夠鐘㗎啦。10、9、8、7、6，夠啦。好，停啦。你咪鬼嘈啦！你呢位朋友。好啦，嚟啦，我哋而家睇下佢包括有啲乜嘢嘢咧？阿邊個你話俾我聽啊？係先有個公仔，跟住咧有個 all day breakfast 啦，跟住有個 A 餐 B 餐 C 餐 D 餐啦。你咁樣嗌佢而家興嘅因為。跟住一個應該係床單啊，床單，跟住曲奇餅啦，跟住有支酒啦，我哋超咗啦應該。有2個嘅零食啦，包嚟啦，跟住有件衫嘅。阿高玲，你話俾大家現場啲朋友聽，其實佢哋買咗幾多錢嘅？買咗2078下邊嗰個啊。 2078個9啊！你得783蚊啫喎。 over 咗1295個9啊！即係咪犀利點買樂器嘅你哋？完全係亂嚟話俾你聽啊！佢覺得喺上水會呢度買嘢抵啊，所以佢以為可以買晒咁多嘢啊。所以其實佢可以攞晒自己儲嗰啲錢嚟買嘢啊，一定抵可以。好啦，即刻攞埋出嚟，犀利啊！嗱，既然係咁嘅話咧，咁啊好明顯啦，呢一個回合 round one 咧就係天堂鳥啦，係咪？好，請坐低先，點解咧嚇？留 round one 啫，唔使咁緊張嘅 round one 啫。我哋預備 round two 嘅喎嚇。好，預備 round two 攞啲嘢出嚟嘅喎，都要俾翻張台我嚇。好啦 ，round two 又玩啲咩嘢咧？好啦，嗱，第二個遊戲咧，我哋叫估價王啊，咁啊由租戶啦借出啦一件產品，咁啊參加者咧需要為產品咧估價估係幾多錢，咁啊估得最接近嘅一隊就為之勝出啦。冇錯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將之前嗰個遊戲嘅嗰啲 props 咧，我哋收埋佢先啦嚇，收埋咗之後嘅話咧，我哋張台咧就上翻嚟。張台就上翻嚟之餘嘅話咧，我哋就會攞出個物件咁樣啊，每組咧就一件物件嘅，咁佢哋就要估嗰個價錢咁樣嘅。唔使我示範嘅。你唔好，你要收緊試啊！好實㗎，你會俾你玩一個啊！因為高拎正話咧有個恐懼症啊，佢有一個佢覺得難估嘅嗰一樣嘢，我哋試下高拎玩成點先。俾個公仔我，唔該。冇啊！俾個公仔我，高拎要試呢個公仔，佢要試呢個公仔。係。高拎。坐穩先，你扶住佢啊喂，佢啲 friend 嚟嘅我。隨時公仔。你覺得嗱，邊個睇住個價錢啊？喺手上你有㗎，之前前面嗰個 game 咧。係。好，幾多錢？我淨係數3聲，你要答啦。1、2、3。199。199。係。199。啊，個答案係169。OK 啊，啫嘛。你喺度分贏咗㗎啦已經，唔係好咁簡單。你咧，我哋請阿高拎嚟咧係即係做節目嘅，你每次每一句説話都扎扎地。我講出道出現場嘅朋友心聲。close 好唔好啊？係因為我哋同佢哋有共鳴嘅 ，OK。係估咗俾你攬住先啦，俾你攬住先啦，好啦，嚟咯喎，咁我哋要預備啦，你要做呢一個評判喎，幫我睇住啦。好，首先第一樣物品擺上嚟先，第一樣物品。哇！好啦，嗱呢一個物品好明顯啦，大家個睇到個 packing 咧就係一個燙斗整嘅燙斗咁樣啦。我哋而家先考咧就係大家一齊對啊，因為要鬥嘅佢哋係。我哋有請兩組嘅朋友啦，兩組嘅朋友。我哋咧。
咁啊，一人咧都有個白板。邊個最接咁咧，近啊？你哋咧就諗住寫出你哋心目中嘅價錢，寫喺呢個白板上邊。咁到時咧，我哋揭曉嘅時候就一齊開你嘅答案出嚟俾現場上水會嘅朋友睇啦。好啦，嗱，幾位嗱唔使睇嘅，呢度冇價錢㗎。嗱，你唔使睇㗎啦，話俾你聽冇㗎。天堂鳥同十音社請留意，我哋由阿高海寧咧指示數3聲之後，你哋就寫個價錢上去，反出嚟俾人睇，跟住 Bingo 就會話俾你聽啱唔啱個答案嘅。冇錯。好，冇問題。得唔得？得唔得？冇問題，冇問題啊嘛。高拎請企前兩步。好，麻煩你你爆佢死定啦，高拎。你睇掂我哋 ready 咧，你就數3聲啦。各位聽住啦，天堂鳥同十音社聽住高拎發號令啦。係要寫埋先㗎嘛，係咪？係咪？其實就係一數完3下，佢即刻寫，跟住即刻反。 OK， 好準備啦，3、2、1開始。好嚟啦，揭出嚟啦，你嘅答案。咁咩？揭出嚟啊喂！唔緊要啦，冇得改㗎啦。好，我講一講先啦。十音社咧，佢就估301蚊嘅。至於天堂鳥就估239蚊。而呢一個嘅蒸氣燙斗價錢係298 298蚊。天堂鳥係最近啊嚇！唔係，係啊，十音社近嘅。想食天堂鳥已經好近，喂，十音社爭3蚊㗎。我睇唔到啊，因為天堂鳥太高遮住我好啦 ，OK，十音社嗱，咪住，呢一個未係贏 round 2嘅，未住，仲有第2樣嘢㗎，要估價㗎，唔該上去，擺出嚟啦，快啲！好，我哋手嚟好緊張喎！哇！呢個犀利啊，呢個。睇下你哋邊個最熟呢方面嘅價錢先，大家估嘅啫。呢一件咧就本身咧就高拎着過嘅，跟住聽埋，跟住路符咧跟住就我再着多次，然後擺出嚟嘅，OK，係啦。嗱，高拎你要數3聲咯係。即係咧，路符攞啲私人架撐出嚟啊！喎。好嚟喎呢件，呢件有諗應該路符大概喺40年前着過到啦。我都唔知我估嘅啫，仲係喺佢啱我啱40年前出世未啊？出咗。啱啱應該係小學嘅時候着過嘅。係啦，嚟啦，準備高咯。拎高拎，係。預備數咯喎嚇，唔好理佢哋㗎。喂，唔準傾咁耐㗎，而家做乜啫？我話俾你聽，路符十音社咧，佢哋冇傾啊，佢淨聽到你哋知道你着過，即刻摸埋添。嚟啦，俾高拎發號令啦，好啦，3、2，我等你寫埋個先啊，1。好嚟，揭出嚟啦，唔使怕醜啦，揭出嚟啦！哇，天堂鳥咧就係180蚊，而十音社就係200蚊嘅。個答案咧，因為路符着過，唔知有冇關係啦嚇。咁啊，佢嘅喂，個價我着過就話咩幾錢啊？乜嘢啊？我着過就話咁嘅價錢，高拎着過都咁嘅價錢，加埋唔止啦，你真係。嗱，正確答案係39蚊。 30蚊。咁所以你知道路符着過，咁平乜咁即係阿邊個咁即係邊個贏啊？都真係最近嘅梗係天堂鳥啦。和喎呢次和晒喎 very good 啊！好，唞一唞先嚇，埋翻位先嚇，天堂鳥同埋呢個十音社嚇。高拎其實真係好難估嘅，我覺得即係喺內衣嚟講係好難估嘅真係。嗰件係着過嘅，一陣間送俾你做 souvenir，我着過，我着過。好，第3個遊戲邊個嚟啦？好，第3個遊戲叫做摸貨王，咁啊由2隊分開挑戰嘅。咁參加者咧就有一個咧就係咧蒙住眼，咁啊你睇唔到嘢嘅情況下咧，就有個物件咧就俾咗蒙眼嗰個人，咁佢負責摸嗰樣嘢，而另外一個組員咧就負責發問問題，就問我哋嘅主持人究竟呢樣嘢係咪乜嘢嚟咧？我哋主持人只會答是同否嘅啫。最後如果喺最短嘅時間之內，被人蒙眼嗰人估到佢手上面嗰件物品咧係咩嘢嚟嘅話，就為之贏㗎啦。好啦，嗰啲要麻煩你啦，稍微要步前少少啦，因為你擺喺呢個旁邊嘅情況咧，就可以睇住佢哋啊嚇，因為佢哋要蒙眼嘅。咁你哋咧唔該，隊伍裏邊揾一個隊員負責蒙眼嘅，而另外一個咧，其實係可以出聲去問阿高拎是與非題嘅，即係例如咁講，如果係嗰頂帽嚟嘅，佢舉例摸落去啦，誒。我係個隊員嚟嘅話，我想問阿高拎啊，係咪落雨帶嘅？高拎就可以話係咁樣啦，嗰個答佢嘅。冇錯，我會提你，你放心嚇。好，得唔得啊 ？OK。冇問題。邊個負責蒙眼？天堂鳥。好。啊呢個另外2位喺後邊，啊，你喺中間，你喺中間位置，蒙咗眼先。為咗示意安全，高拎幫我哋睇一睇清楚有冇蒙到眼嘅，唔該。唔準睇到嘢㗎，你兩個幫手冇用㗎，唔俾你嘅，你係評判嚟嘅，哇幾億嚟嘅，高拎幫你睇有冇蒙眼啊！老婆可唔可以玩呢個遊戲啊？唔該。係
嘅咋。你幾開心啊？高海寧幫你掹啊而家，你幾高興啊？你點解高海寧開心？我話俾你聽咧，即係咧天堂鳥本來猜輸咗木眼咧，其實佢哋而家好嬲，你唔應該猜咯。我睇唔睇到呢度下邊嗰個位咧？睇唔到啊，睇唔真係睇唔到啊！肯定。我使唔使攞啲膠紙嚟封啊？好緊㗎啦，已經。係咩？OK。你知唔知一路放得好埋啊？覺得你幫我睇住佢會好知啊我知你好緊。係啦，多謝晒你咁遠睇住咗真係。好啦，工作人員請攞出嚟。嗱，是與非題嘅咋，問錯有權評判係唔答你㗎，佢有好似有人笑。好，見係你啦。嗱，唔準通水啊！你哋講明先阿啊！高海寧拖你埋去摸嗰個物件啊！好，嚟預備計時啊！你就好啦。係啦，高海寧多謝你手。好，多謝。嗱，鬥快計時啊！計住時間問下我啲問題啦。要幾耐時間先可以估到啊？係咪垃圾桶啊？唔使問。好，睇睇先。喂，都成59秒喎，都 OK， 冇問題。我係 Lincoln 咧就玩耐啲啦，咁啊可以打開俾佢睇先，打開俾佢睇先，自己除個眼罩啊！有咩好可以見到？唔係啊，我唔係好明佢點解自己咧估完之後自己一路笑住流口水，佢仲要估咗個垃圾桶㗎嘛！即係佢望住高拎笑我都覺得 OK，望住垃圾桶笑我真係嗰隻頭腦。我未見過啲靚仔會咁樣，我望住啦。垃圾桶好奇怪，大家有感覺。OK 啊，59秒啊，係好嗱，咁啊十音社你決定咗邊個？請坐低先，你坐低先啊。好，我哋另外一個眼罩好嘛？我哋另外一個眼罩。OK，擺喺度先啊，評判麻煩你揸住啊。好，阿刀刀過嚟啦。邊個蒙眼？加面啊！好，你蒙眼嚟啦！哇，呢個真係蒙眼，呢個真係高海寧啦！你又好啦，哇！冇搞錯啊！相處一刻值千金。點解咁樣啊？通反而得個真係高海寧有幫手戴眼罩咁樣。好，我嚟嘅啫，其實啊。好啦，而家高海寧咧搭住你膊頭啊！好，嚟。係啊，做埋添。好緊張哦！咪住啊！未掂得㗎，可以摸住啊！未掂得㗎，預備計時未？預備好啦嘛？好啦，你可以放低支咪先啦，不如幫你好嘛？放低支咪先，冷靜啲，冷靜啲，冷靜啲，唔好咁開心啊！高海寧一幫你戴眼罩，咪先唔開心，冷靜。好，預備開始。你可以問問題㗎啦，問下高拎問題都得。諗到未啊？我覺得唔使我講啦啩。哦，都係。有咩問題啊？有好多個掣㗎係咪啊？係。係啊嘛。係啊。你知啦，我講。係咪電飯煲啊？啊！電飯煲係咪啊？打嚟睇下，你自己打開眼就嚟睇下。哦。喂，唔係喎，正話嗰個係一秒都冇啊！你正話嗰個撳，你撳到錯晒嗰啲嘢喂。正話嗰原來天堂你話1秒都冇啊！等我話59秒，你又俾我睇。而家話20秒，其實好混亂咧，你哋真係，真係啊！好啦，呢一個係電飯煲嘅啱嘅，咁啊，但係佢嘅時間好明顯都真係長過天堂鳥嘅，天堂鳥係快好多嘅。1秒啊嘛。冇辦法啊，真係快咗19秒啊，成件事。好，咁呢一個咧就摸咧就非常之快手啦，但係咧我為免咧公正，究竟難唔難摸咧呢個遊戲？我今次挑戰得好緊要啦。你唔係諗住？唔係，因為我仲有2件物件。係。俾2個新眼罩我挑戰高海寧。夠快。睇先，我哋2個各自戴咗眼罩先啊！你一個新㗎呢個眼罩。係。但係我其實近視喎，我應該係罩埋個眼鏡㗎。除眼鏡啦，算啦。好，即係而家老父同埋阿高拎2個咧血拼一下，究竟係邊個咧可以成為我哋嘅摸貨王啊？阿老父其實咧點解咧？我頭先講話可唔可以加插俾我，佢又唔肯嘅，加插俾自己，等自己可以幫高拎戴眼罩啊！所以大家終於明白到點解會有呢個環節出現啦。嚟啦，老父講得幾開心，佢而家完全唔知道我而家講緊佢壞話嘅，係啦。好嗱，而家咧，老父咪喺度。冇錯啦，你喺度好危險㗎，高海寧揾人扶一扶佢啊喂！攞落去嘅電話落去。炸低嗰啲天堂表開出嚟啊！嗱，我出咗嚟啦，開出嚟，炸低呢啲嘢我最叻嘅。咁啊，Bingo你炸低好開嗰啲天堂表同埋手音社，你自己做晒佢啊！好，嗱咁我哋嘅工作人員唔該，我冇扶你啊，拎2個我出嚟出嚟咋？
係啦，而家咧路虎同埋高海寧咧各自各有個物品喺佢哋前邊。夠快喂，唔該你聽清楚啊，工作人員嗱，咪咧就喺我手，高海寧之後咪揸住啦。我數3聲，你哋開始摸，咁邊個最快搶答咗你哋嗰個物品咧，而啱嘅就為之勝出啊！咪住先，而家咧即係路虎挑戰高海寧，大戰喺呢一個上水匯嘅呢一笪地方，就係喂呢個邊位嚟㗎？呢一個係樓下啲 fans 嚟㗎。喂，樓下啲 fans 上嚟，咁緊張。好啦，喂先，我啲嘢喺邊度喂？嗱，好嚟啦，喺前面啊，喺前面得㗎啦，我哋會幫你㗎。我放呢支咪先。喺前面啊，高海寧都喺前面啊，高寧。嗱，咁啊，我一陣咧就會話俾你。高海寧點會喺前面咧？高海寧喺喺前面。好，預備3、2、1。收機先，我真係睇到高海寧先啊！係啊，我點都睇到高海寧先啊！好。你公平係咪啊？快啲啦，我要走啦，離開呢一度啊！快啲，你快講埋我走啦！係咪啊？係估嚟㗎，估啊！係啊，啱啊，同埋老婆，因為咧佢應該著眼罩，佢犯規啊！邊個你講咩啊？你犯規咯，邊個著眼罩？邊個先啦？高海寧答啱先，因為頭先你都未講個答案。係啦，好啦，咁我哋嘅遊戲咧已經結束㗎啦，咁啊暫時咧高海寧係贏咗嘅。呢一個高海寧著眼罩都唔知係咩嚟。你除咗眼罩都唔知啊？點樣形容呢嚿嘢先？收機啊！收機啊！係啊，係啊，原來你係戴眼罩反而清醒㗎，除眼罩佢反而咁。嗱，雖然高海寧你明白呢樣嘢係咩，但你我心目中都係入得廚房出咗廳堂嘅一位完美嘅女士嚟嘅 ，OK。OK，好，咁啊，勝出者就係高海寧啦。好啦，嗱，喂，今日我哋試晒呢啲嘢啦喎，我哋工作人員收咗張台同埋啲 props 先嚇。好，但係呢個時間咧，咁樣睇法咧，我哋就好明顯已經知道咗邊一隊係冠軍咧。冇錯啦。邊個啊？大聲嗌嚟，再嚟多次。評判係咪啊？有3 round，贏咗2 round，然後天堂鳥，即係天堂鳥得冠軍係咪啊？係啊。OK，俾啲掌聲天堂鳥，天堂鳥請出嚟先。我哋要請頒咗我哋嘅證書先。嚟，工作人員，我哋頒咗一個今日啊喺我哋呢個咧就血拼王打擂台裏邊由我哋評判高海寧咧幫我哋頒發啦。係，仲有呢個時候咧，我哋都請埋啦，我哋上水匯嘅業務經理啊，吳美琪小姐啦，即係 Belinda 同埋咧高海寧一齊頒獎。高興咧就負責頒呢個獎狀，跟住 Belinda 幫我哋頒咧送禮俾佢哋嘅一陣間我好，冇問題。頒咗個獎狀先，唔該。而家上 OK 㗎，呢啲對人咧，我哋唔係睇高度㗎嘛，我哋冇錯。喺呢個影相咧，正話之前咧，我哋咪揀咗有2個朋友咧，就係支持啊，就係天堂鳥。如果贏咗呢一個裝嘅話咧，犀利啦！佢哋會得到咧就係呢一個嚟自豐澤嘅價值1000蚊嘅豐澤現金購物禮券嘅。好，有請兩個朋友請上嚟，我哋請 Belinda 同埋阿高鈴咧幫我哋頒獎俾你，同埋天堂鳥一齊啊，幾位頒獎俾你哋好嘛？我哋有請喺度先嚇，一齊頒獎啦！你合照啦！我哋企翻，可能過少少先。你褪過嚟，我哋呢邊少少好冇？天堂鳥係啦。Belinda，我哋喺呢度同我高鈴隔離啊！好，咁我哋望住中間嘅攝影師影張相啦喎。恭喜晒，恭喜晒！大家可以喺上水匯嗰度 shopping 啦。係啦，非常之開心啦！但係其實輸咗嘅朋友都唔擔心喎，因為點解咧？你哋都有嚟支持啦，實咁細噶嘛！天堂你唔該晒你先，大家請坐，得獎嘅朋友請休息下先啦。天堂你都唔該晒，喺裏邊嘅啦，個天王。好，Belinda，高海寧請留步，因為我哋頒埋俾雖然輸咗，佢哋都支持咗嘅朋友，好唔好？而且現場觀眾2位得到500蚊㗎。係啦，佢哋咧就會得到500蚊嘅豐澤現金購物禮券嘅。好，請你哋一齊翻。我哋企呢度啊，企呢個位置啊，我哋喺呢個位置。係啦，翻中間位置。好，望住前面先啊，唔該。恭喜晒！大家都好開心喺度啊！Thank you，多謝晒，唔該你請就座啊 ，Thank you。好，喺兩上先。
舉手先，thank you 啊！唔該晒 Belinda，唔該晒。好，我哋跟住嚟有請坐啦，好唔好啊？我哋請坐。係啊，我哋又要傾偈咁樣啦。我真係估唔到，唔係玩呢個遊戲，我先知道原來阿高拎係即係開眼望嘢反而出事嘅。唔係啊，我覺得佢冇問題喎。唔緊要啦，你中意點講點講，你黐咗線你都咪都已經。你犯規喎頭先。係啦，咩犯規啫？我估中咗舉咗手，然後先除眼罩㗎。好啦，嗱呢個時間咧，正話我哋聽咗咧就天堂鳥唱歌咁樣啦，跳咗舞啊，咁樣好開心啦，令到我哋嚇。然後跟住咧，我哋揾啲音樂人出嚟就同我哋玩下另外一種音樂咁樣好嘛？係好。啲人先好啊，係咪？好呢個時間咧，其實咧我哋都要多謝翻啦上水匯嘅商戶啦，分別咧就係有善郎啦、嘉德路啦、美心西餅啦、Trendyland 啦、Undercover International 豐澤 UG Wedding。Playhouse， 跟住就有意美廚等等支持我哋今次活動，同埋借出啲貨品啦，俾我哋玩遊戲嘅。好啦，嗱呢個時間我咧為咗多謝晒我哋咧三組嘅嘉賓啦，包括有上社啦、天堂鳥啦同埋高拎嘅話咧，因為其實呢啲係唔係佢哋呢啲係即係標點符號嚟嘅。你講到嗰度咧，你停，等佢嗌咗先，跟住標點符號逗號，跟住我再接住落去講嘢㗎啦。係喎，又知兄真係喎。啱啱好嘅話俾你聽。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要多謝呢個場地啦，就係上水匯嘅代表啊，上水匯嘅業務經理啊，吳美儀小姐咧，就 Belinda， 麻煩你到台上面啦，要致送紀念品咧，送俾我哋一眾嘅即係歌手嘅朋友咁樣好嘛？喺中間嘅位置先嚇。首先，我哋有請就係十音社，唔該。係啦，咁啊 Belinda 啦，送翻份禮物俾我哋現場嘅嘉賓咁樣㗎。就係呢個尖沙咀龍崗麗景酒店嘅雙人免費自助餐禮券啊，多謝晒。跟住送俾天堂鳥，唔該。而家上升，我開心啊！可以嚟到上水匯之後咧，又可以去拆翻餐勁嘅。送俾好多人嘅女神啊，高海寧中間佢。係啊，麻煩你啊 Belinda。咁我哋慢慢中間嘅小姐影翻張相。好啦，呢個時間嘅話咧，影完嘅一張相，我哋嚟個大合照好唔好啊？我哋一眾嘅朋友啊，同埋 Belinda 一齊好唔好？Belinda喺中間啊。係啦，Belinda喺中間嘅位置。收音線過嚟呢邊同阿高拎啊，好唔好啊？跟住咁樣啊，位置 Belinda喺中間嘅位置啊，我哋一齊影張相先。係啦，與此同時咧，要再一次咧，多謝今次活動嘅禮物贊助各個單位嘅當中包括啦，一粥麵啦、Playhouse 啦、Italian Tomato、KFC、Chicken Cantina， 跟住仲有全部咧上水匯嘅商戶嘅。多謝晒上水匯呢笪好地方，我大家多啲嚟到呢一笪地方 shopping 啦、食嘢咁樣啊，亦都多謝晒 Belinda， 俾啲掌聲 Belinda 啦！好，多謝晒，多謝晒十音社，多謝晒天堂鳥，多謝晒高拎。Thank you so much， 希望下次 shopping 嘅時間嚟到上水匯見到你哋好唔好啊？好。Thank you， 同大家拜拜啦，好唔好？拜拜。Thank you， 你哋休息下去見下傳媒朋友咁樣啦。與此同時咧，我同邊個留待咧，我哋要講下個禮拜有咩活動啊？我哋見下傳媒朋友先。Thank you， 多謝晒，休息下先啦嚇。嗱，下個禮拜咧，我哋繼續嘅進行仲有3個禮拜嘅禮拜六嘅晏晝時分啦，得2點半鐘咧就會喺呢一個上水匯繼續喺呢個上水匯城新城資訊台嘅勸和打擂台啊。係，我知道到時到乎啦，你仲會率領一眾嘅 artist 朋友都會同現場嘅朋友仔玩遊戲咁樣嘅喎。所以咧，下個禮拜繼續有豐富嘅禮物送俾大家，多謝。